最好睇咧就阿波奇一出場就從此好睇啊！同埋阿羅師傅，你有冇收埋羅師傅？見得掟埋咗。梗係啦。幾時好睇喎？嚇？因為我好後先出場係咪？佢話我一出場好睇，啲衫都散場可以翻屋企啊嘛。佢好開心。羅師傅我哋好敬重嘅人，佢真係好認真做戲。不過好難收埋佢咁大件係咪？唉，喺邊度？問你咪知咯，導演。咁不如問下邊同埋 Amy 先啦。今次兩位喺戲入邊咧，以遊戲嘅角色同大家見面啦。知道入邊都好多動作場面，拍之前有冇做咩特別嘅功課咧？為咗呢個角色，我睇咗好多 John Wick 啦，同埋就有 keep 住練嘅。我哋都係一個特訓啦。就我好開心有呢個機會俾我去玩動作嘅嘢，因為我一路都好想拍。之後就 shout out to 後期 ，shout out to 動作指導明師傅同埋仲文，即係後期係啦，同埋係咯，多謝你個機會，玩得好開心。我覺得好好玩咯，因為首先我唔係做一個現實世界嘅人先啦，然後我覺得好多時候一啲畫面都係靠我哋想像，因為嗰陣時係未有呢啲咁樣嘅特效啊嘛。咁好多時候我就要幻想自己飛起，跟住後面就好大風，跟住好多光射出嚟咁樣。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做演員好好玩嘅一個位。咁你問下導演同編劇啦，喺設計今次嘅電影入邊咧，佢哋4位本身係咪就係已經係你哋設計咗？2位係遊戲嘅角色，2位係現實嘅角色，定係曾經有諗過調轉嘅咧？調轉？冇諗過調轉，但係有諗過現實世界嗰2位演員直頭喺遊戲世界入邊都係佢哋2個，即係冇咗阿邊同埋冇咗 A。但係我發覺咁好似唔夠好玩，係咪應該即係佢哋嘅 Avatar 就係 Amy Lo 同埋 Angelina 咁就好玩好多咯，我覺得。係咯，同埋驚觀眾亂咯，所以我都係裡面嘅世界同出面嘅世界分開先咯。同埋我哋要諗過聲咯，把聲咯，即係我哋諗過裡面遊戲人物嘅聲係咪應該用依家現實嘅聲，但係最後驚太搞笑，否決咗呢個 idea。咁你講起